喂，係係咪水有記啊？係啊，我攞個豉油黃炒豬腸粉，豉油黃炒腸粉，一定要生抽喎。豉油黃嚟嘅咯，生抽啊，唔係生抽我唔入噶，一定要生抽啊。冇生抽啊，全部都係豉油黃嚟嘅。咁我要老抽啊。老抽炒咯，都係老抽炒咯。都係老抽炒啊？嗯。記住係老抽喎，我唔係先我唔入噶。係豉油黃咧。跟住咁再攞多個粥啊。咩粥啊？皮蛋瘦肉。皮蛋瘦。乾撈。皮蛋瘦點乾撈？你唔好同我講嗰啲嘢啊！一陣間我費事塞你啊。冇乾撈嘅咩？皮蛋瘦邊度乾撈？粥啊邊度可以乾撈嘅啫？多啦，講埋聲咪有做咩？我教你。你點錄啊？皮蛋瘦乾撈點錄啊？咁要乾撈喎。乾撈你點？即係唔要粥係嘛？要粥。咁唔要，我要加辣椒水啊。咩加辣椒水啊？個粥啊，個粥要加辣椒水。我嗰度冇辣椒啊。冇辣椒？我條四川啊，一定要辣椒啊。係啊，你要唔要啊？唔要我加啲啊！我費事同你講啊。要咯。咁。邊度可以乾撈又加辣椒？你自己去唔要乾撈啊！個粥唔要乾撈啊！邊度咁嘅啫？你正經啊！我哋送外賣唔得閒同你講嗰啲嘢啊。咁直接攞個皮蛋瘦肉粥啊，就葱啊。係咪咯？你正經我哋你要唔要就罷咯。跟住我仲要胡椒粉個粥。加啲胡椒粉。跟住有個溫吞煲仔飯。咩？溫吞煲仔飯。冇溫吞煲仔飯啊！整啊！我中意溫吞煲仔飯咧。我哋嗰度冇嗰門餸啊！我阿媽生前最愛啊，好啊！我阿媽生前嘅最愛啊，溫吞煲仔飯啊！你中意食煲仔飯？你中意食溫吞，你又可以叫一個溫吞。咁有咩煲仔飯啊？有排骨啊，有鹹魚肉餅啊，有臘味嗰啲咯。有冇炆鴨啊？冇啊。冇炆鴨啊？咁攞個叉雞飯啊？一個叉雞飯。嗰啲雞要有毛嘅喎，啲皮冇毛我唔食噶。喂。正經啊，要唔要啊？咁我中意嗰啲雞有毛噶嘛？全部冇毛噶。你都唔顧啲客嘅口味嘅？